性反彈唔講啦，即係我自己做牛仔嗰啲我唔再講啦，因為始終唔係貨我自己，唔係貨一般嘅投資者，所以對一般投資者嚟講，其實大家知㗎。出電商啦，因為小包裹唔得啊嘛，航運啦唔得啦，因為你個貿易戰即係你點做生意五成幾，咁出口股啦呢啲咯，即係我諗大家其實都知究竟有啲乜嘢係大影響㗎啦，咁只不過我特別想 highlight 嘅就係你覺得冇影響嗰啲，喺一個兵荒馬亂嘅情況之下，起碼初段都會受影響咯，而中長線嘅話，如果係經濟衰退，港股大跌嘅話咧，嗰啲都係會受影響咯。咁所以就我反而就唔即係邊啲受累，其實大家一定知嘅。但係我反而想講就係，你以為唔受累嗰啲咧，其實唔一定唔受累咯。佢會受累短期嘅資金拋售，中長線嘅市況下跌。即係我成日都講就係，全部唔同嘅船，即係唔同嘅股份係唔同嘅船，有航空母艦，有舢板，但係大家喺同一個嘅海裏邊嘅啫。你個市唔太差。可以有 country rotation， 我唔買美股，我就買港股。好似1月尾2月頭嘅時間，我唔買增長股，我就買收息股。好似上個禮拜4，但係當個市況真係差嘅時候咧，就唔係 country or sector rotation，唔係板塊輪動，係全面 risk off。我只會買美債揸美金㗎咋。咁呢樣嘢大家一定要搞清楚，但係我聲嘶力竭大家都唔明嘅時候咧，禮拜4就覺得哇300幾點咧冇料到冇唔緊要啦，我買啲相對上冇咁受影響，冇人叫我你買新洲國際㗎嘛，我買其他得唔得啊？其實我買匯控啦，舉個例，你今日都死嘅，所以大家一定要小心短線即係呢個唔講咁長線咧。因為禮拜4又係我啊嘛，禮拜1又係我啊嘛，咁我可以經常地同大家 keep check 住個市況變動，我就不如唔好講太長嘅嘢啦，我就講短啲，咁可能好似會幫到大家多啲啦。冇得話冇冒險嘅，因為我當初都話80蚊升到140係第一階段個 re-rating，我哋原來唔係一隻電商股係 AI 喎，咁但係第一階段係完成咗咯，嚟緊。科技股就要分化，你要說服到我真係透過 AI 可以有一個嘅盈利貢獻，咁嗰啲喺中長線嚟講咧就會受惠啦。但係短線嚟講，當個市跌，我當初冇估到跌到20,700嘅個市跌咧，其實都瀨㗎啦，所以我就冇叫過大家83、84買嘅。好啦，但係而家嘅問題乜嘢咧？第一樣嘢，阿里做電商嘅，其實係直接受到關稅嘅衝擊嘅。呢個當然你話中長線全世界都加落，咁拼多多同阿里加咗之後，會唔會其實都平過人哋啊？可能會咯，但係你記得個 demand curve 係有 elasticity 嘅。如果我個收入不變嘅情況之下，你嘅嘢係貴咗嘅話咧，除非係必需品，我唔喺中國買就墨西哥買，否則嘅話你啲嘢貴咗，我一定會買少咗咯。所以係有影響㗎。好啦，呢個第一樣嘢，第二樣嘢啦，就翻嚟個原罪嘅問題。80蚊升到140蚊，大部分都有盈利啦。咁我梗係要沽咗佢補倉，就係沽呢啲嘢㗎啦。第三啦，科技股嚟㗎嘛，從來地 beta 高嘅股份喺升市佢會升多啲。跌市佢會跌多啲，所以其實阿里係賴3樣嘢咯。第一電商，第二係科技股，第三累積好大嘅升幅。咁係一個又係嗰句啦，兵荒馬亂嘅情況之下，唔跌10幾個%咧就係正常嘅。咁但係咧，當一隻藍籌股大家對佢好有信心嘅情況之下，佢一日或者一朝或者一個鐘跌10零%咧，就肯定咧係有人撈底嘅，所以個跌幅有啲收窄咧，亦都正常。咁但係睇下你嘅撈底嗱，如果撈完之後尾市繼續跌嘅話咧，咁我越嚟越相信咧，散戶嘅血肉長城咧，其實都真係嗰個血肉長城咧，其實真係來自散戶咯。咁當然咧睇盤路嘅，你全部見到都係講緊100咁買嘅，200咁買嘅。咁當然而家透過 AI，好多人都係打散去落盤，冇人咁容易俾你捉到路嘅。但係都有一個 feeling 俾到你，就係究竟係一啲嘅相對比較大嘅大戶啊，定係散戶去構建一個血肉長城。咁你見到過去往績都知，散戶血肉長城個個都買緊啦。咁邊個沽咧？成日即係你記住，唔係一個零和遊戲，但係每一個交易都係有買有賣嘅。當你可以用108個2買入嘅話，即係有人用108個2係沽出。咁你問一問，點解對家會願意用108個2沽俾你呢？咁即係通常地，除咗補倉嗰啲因素之外，就係佢睇淡啦。咁點解佢睇淡之下，你會睇好呢？唯一嘅就係你要覺得你叻過佢咯。咁點解你覺得你叻過佢先？
咁對家仲可能係講緊機構投資者喎。咁呢個我覺得係，我知呢啲時候講就講啦，你都講呢啲冇意思啦。但係我呢啲時候唔講，你又聽唔入耳嘅啫。所以我都係要咁講啦。咁變咗就係阿里喺而家情況之下就會比較揦嘢啲。咁所以一開頭都講過啦，你覺得科技指數跌咗好多，請用指數去玩，係啦，唔好博個股啦。咁另外如果真係要玩個股嘅，請用輪值。就唔好正股摳落去啦。咁即係好坦白就講啫嘛。你買阿里而家就係100股一手，108個半。咁我不如用唔好話10倍啊，5倍或者8倍槓桿嘅一個嘅牛仔咁，或者 call 輪啦，唔好俾佢打爆啦。可能最近即係嗰個波動性大啲咧，咁我最多縮窩啫。好啦，或者時間性啦，我用10倍槓桿，我用10分一嘅現金買落就得啦。咁呢個我覺得喺而家完全未明朗嘅情況之下，記住而家開咗市都係唔夠1個鐘嘅，半個鐘嘅啫喎。冇半個鐘。係啦，20分鐘嘅啫喎。咁你就話我要做啲好準確判斷咧，其實係難嘅，係啦。所以諗住撈底嘅朋友仔咧，一定係即市啊，睇實個市。你話唔係啊？其實我10點鐘就開會啊，咁你唔好搞咁多嘢啦。你真係開完個會咧，即係連我頭先講嗰啲牛熊證嗰啲都冇搞啦，即係開完個會咧就冇晒㗎啦，所以要睇自身嘅情況咧去做決定嘅。有啲快錢唔到你賺咧，就係唔到你賺㗎啦，好冇？ETNet 專業版 HV2 股票報價系統，幫你洞悉大局，捕捉投資先機，即刻申請啦！